我哋會喺呢一部分展示點樣係去做一個 portfolio 同埋使用 portfolio，點樣可以將一個 PDF portfolio 做出嚟。咁基本上首先咧，我哋就會揀你想要嘅 layout 啦，咁然後咧就會再選擇翻你要加落去呢個 portfolio 嗰啲 file，咁可能係 Word 啊、Excel 或者 Flash 或者其他方面都得。咁當你撳隻 add 之後咧，咁其實佢就會 come up 咗一個 outlook 出嚟，咁然後你可以喺邊微調啦，譬如話可能你揀唔同嘅 frame 啦，咁包括咗譬如話 clean 啊、spring 啊、tab office 啊，咁呢啲已經係標現喺個 Acrobat 10裏邊嘅。咁如果你對於每一份文件，咁你唔滿意佢個名嘅話咧，或者想更改嘅話咧，咁其實你可以俾翻個 title 啦同埋 description，咁變咗咧，當你去 navigate 嘅時候咧，咁可能你就會有個比較 friendly 啲嘅名噶啦，就會係。我哋呢一部分咧，將會展示點樣係去透過 Action Wizard 係去做一個 action 出嚟嘅。點用啲 actions 啊？咁要做 action 或者用 action 嘅話咧，咁喺 Tools 下邊嗰個 menu bar 嘅。咁譬如我喺我哋 example 裏邊啦，咁我揀咗其中一個，咁 action 大概有5至6個步驟。咁根據 action 裏邊嚟講咧，咁第一步驟就要加啲 file 啦。咁然後咧，我哋就會去做一個叫做 redactions 啊。咁 action 會街住你一路行嘅。咁譬如話，我哋已經去到第二步驟，根據 action 嘅定義就係要做 redaction。咁因為呢個需要有 user input 嘅，咁所以個 action 嗰度就要停，就等我哋入啲即係 information 啦。咁然後咧，我哋做完呢個步驟之後咧，咁第三步就需要將啲 information remove 啦。咁所以 action 咧亦都會幫你做埋呢個步驟。咁就完咗之後咧，咁就 save。咁所以其實咧 action 嗰度咧就會根據定義做完噶啦。我哋喺呢一部分會展示點樣係去用 comment 同埋做 share review 嘅。個 share review 嘅動作，咁 share review 裏邊咧係 under comment 嘅。咁譬如而家我哋呢度咧，首先要發出一個comment 嘅 file 啦，俾人去 share review 啦。咁我哋先可以揀出個 deadline。咁同埋咧，仲有就係話邊一個人可以做到啲乜嘢權限。咁譬如我呢度咧，只係我 designate 嘅人先可以去攞到呢啲咁嘅 information。咁跟住當我發出呢個 file 之後咧，咁於有人去改嘅話咧，咁其實我就會收到 alert 嘅。咁當時間咧就會將頭先啲人去俾個 comment 咧，就會即刻可以攞翻去我自己呢個環境裏邊。咁然後當我睇完之後咧，咁我甚至可以喺個 comment 呢上邊咧去揀翻 reply 啦，咁然後咧就將我最 latest information 咧 update 翻俾佢哋。